黃毓民 ，OK？ 你冇《日報》啊！術啦，我話。你哋黃毓民條靚啊嘛，收得張 CK 好。喂，咁你點證明我係咩啫？咩點證明啊？獨立議員同我有咩關係？唔係嗱，各位市民，各位市民，講得好清楚。黃毓民，我知啦，講得好清楚。佢而家嗰種紅衛兵嘅做法，嗱，我話俾你聽，我哋呢個街站做到10點鐘，因為我哋唔想嘈住樓上嗰啲嘅市民 ，OK？ 但係今晚啦，過咗12點，呢班紅衛兵就會嚟拆我哋呢一個台㗎啦。因為12點之後呢度好少人啦，呢班紅衛兵就會嚟拆我哋呢一個台。咁即係所有嘅市民留意，如果呢個台聽日係拆咗嘅，就係呢一班紅衛兵做嘅，係咪？第一點呢個，第二點，如果佢聽日嚟拆咗我哋2個窗幕，我哋起翻4個窗幕。冇錯，其實好簡單。佢想我哋去離開呢一個人民力量，離開彌敦道係冇可能嘅，因為我曾經多次講過，直至到執達利嚟到呢一度清場，我都會坐喺呢個馬路嗰度，因為我對各位市民嘅一個承諾，佢哋係未承諾過呢一個，呢個第一點。第二點，我要問佢哋，如果人民力量死都唔會離開彌敦道，直至到清場嗰一日，你哋係咪日日都會嚟搞我哋？係啊嘛。大家聽到啦嘛，各位市民，係咪聽到？係咪聽到啊？係咪代表你冇人意見啊，大佬？係咪熱血公民啊？冇人代表你啦，熱血公民係咪日日都嚟搞？其他嗰啲唔得㗎。嗱，各位市民，我哋希望每一日都喺度做我哋要講嘅政治論述，但係佢哋就喺度每一日都要搞破壞啦。而家即係證明到啦 ，OK？ 咁所以請各位市民用雪亮嘅眼睛去分辨邊啲係人，邊啲係鬼。逐個問下一陣間嚟嗰個，我冇講過啊咁啊。邊個話會我哋開親咪又搞我哋嘅舉手嚟睇下先，認住你，認住佢，認住佢。其他嗰啲唔搞係嘛？得你一個啫，其他嗰啲過嚟。後面仲有冇？仲有冇？邊個？你係咪？邊個舉手？你係咪？你會唔會？手拍冇。後面都係咪？一次，兩次，一次，成交。係咪成1蚊？好抵。係咪全部都1萬個？其他嗰啲咧，前面嗰邊嗰啲係咪過嚟搞？前邊嗰個，半兩嗰個。係咪逢親我哋開咪你哋嚟搞？唔敢答啊！係咪？我哋唔會離開旺角，因為我哋講得好明白，我哋想呢個運動繼續落去，係咪？所以人民力量係唔會離開旺角嘅，係咪？但係佢哋就承諾咗，我哋唔離開旺角，每日我哋開咪，佢哋就會嚟搞我哋。大家認住佢哋，嗱佢舉手，大家認住舉手嗰啲人，再舉多次，邊個？舉多次，邊個？我哋開親咪會嚟搞嘅，舉手，係咪你？係你啊嘛，好呢個認住，得認住你，仲有冇邊個？邊個？得，後邊嗰個梳頭拗頭嗰個，仲有冇邊個？係會嚟搞我哋嘅承諾，講得先做得到，係都唔好唔嚟啊！得，你講就包頭嗰個，仲有冇？兩個係咪得兩個啫？兩個會，其他嗰啲唔係嘅係咪？其他唔關事係咪？係咪？係呢兩個會嚟搞我哋。我哋話俾市民聽下，其他啲關事就係咪？咪即係我哋要講清楚，因為我哋想個運動繼續健康咁樣成，即係去落去啊嘛！我哋繼續喺度開咪啊嘛！我哋會離開啊嘛！所以佢哋係要搞我哋啊嘛！大家睇住啊！呢啲人啊 ，OK？我講俾你講。你會唔會喺度啊？唔係你講。你有冇答過我哋啊？你講。我問緊你清場嗰時，你有冇喺度啊？你頭先問9月，你咁樣問係冇意思喎。蕭若元喺咩度啊？黃毓民喺咩度啊？你喺咩度啊？你喺咩度啊？你有冇證據到啊？攞啲證據出嚟，攞證據出嚟啊！你話你喺度嘛？頭髮仔鬆高頭，你話你喺度嘛？鬆高頭，你喺度嘛？你攞啲證據出嚟，睇下。攞啲證據嚟睇下。有相啩？攞啲證據嚟睇下啦。有冇影過相啊？行過去邊度啊？心理準備承受任何後果，你無論用乜嘢手段去恐嚇我哋，點我哋信，認我哋名。
小沙上都冇意思㗎啦。嚇，唔係啊，快啲買佢啊！佢唔喺度就等於冇支持嗰啲運動咩？搞咗2個月嘅雨傘革命啦，佢哋中意講雨傘運動2個月，搞咗2個月，俾呢啲人搞民主，係咪食得屎啊？大家話呢啲咁嘅人同我哋爭取民主，係咪食得屎啊？我唔介意你哋勇武，唔介意你哋衝 ，OK。網上有一個講法，話人民力量叫人去衝，人民力量係冇叫過人去衝，人民力量叫人唔介意衝，不過唔可以鳩衝啊嘛，係咪啊？如果呢啲人鳩衝，自己出咗去走咗，嗰啲警察、嗰啲警棍就幫其他學生同埋市民㗎啦嘛，係咪啊？所以呢啲人靠呢啲人去爭取民主，我係好食屎就要食屎。所以我同你講，各位市民，唔係各位市民，係呢啲人知道好嘅。唔係你講俾我知，我跟你去做啊！你講俾我知你想點？你話俾我知，我跟你去。你話你想做？邊信得過你啊？你話要做咩？你話要做咩？你話要做乜嘢啊？我問你哋話要做乜嘢啊？講俾大家知你想做乜嘢。如果你嘅論述係游說到我哋嘅，我哋全部跟佢去衝，係咪？講嚟聽下，講俾我哋聽，講俾我哋聽，你哋會點樣衝？偉大嘅，帶領我哋升級。講啊！幾我睇啊？幾柒頭啊你？我叫你講啊！你除咗識講粗口，我唔係介意講粗口，因為我都要屌佢老母嘅，係咪？但係佢除咗識，你唔能夠淨係識屌你老母啊嘛！你要識屌你老母之外嘅其他嘢啊嘛，係咪啊？你講啊，識呢句，你要衝，取唔到民主，你要衝。你話俾大家聽，你想點衝？如果你嘅論述係游說到各位市民嘅，我都認為要升級嘅。如果你認為係你嘅升級嘅講法係能夠游說到市民，大家咪跟隨你咯，啱唔啱啊？係咪你冇啊嘛？你哋對人民力量仲有冇信心？你覺得佢哋係咪賢仔？係你唔係？喂，唔好講呢啲嘢啊！唔好講乜嘢咁中意講仔啊！喂，大佬，有冇新意啊？係啊，嗰啲市民悶㗎啦，喂，啲市民鼓噪㗎啦，大哥。2個鐘頭演仔鼓噪嘅市民。計劃又冇，論述又冇，大佬啊！又話唔俾講俾你講你又冇。問你想點做啊？問你想點做啊？可以令到有真普選啊！你俾個proposal出嚟，你講啦，唔使你寫啦，你講你把口講啦，好唔好？嗱，我哋唔講，我俾你講啦，你講個計劃好唔好？張收皮啦！係咪？又先鬧交啊！喂，俾你講啊！整份最中意喺有事嘅時候咧就抽大眾數，根本你哋俾你講啊！俾你講啊！講計劃點樣爭取到真普選啊？升級啊！4大訴求就喺度啦，我幫你嗌啦，不如你嘅問嘅你咪督梁振英驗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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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時間越來越證明梁振英驗罪。唔好再講驗罪啦，好悶啊！唔係我咪問你咯，你要我哋離開旺角，我哋係嗱第一個條件，我哋係唔會離開旺角。第二個條件，我哋想個雨傘運動或者雨傘革命係能夠繼續落去，甚至係升級。我問你，我哋喺呢2個條件底下，你係可以，我哋點樣可以配合你哋咧？當我哋配合你啦，拍下你啦，當我哋 OK 好嘛？好嘛？好唔好啊？啱唔啱啊？得唔得啊？我哋最大方，我哋配合你啦。第一，我哋唔會離開旺角；第二，我哋係想個運動，咪聽埋我講先，想個運動繼續落去，我哋可以點配合你？你話我哋8點唔好開麥，10點先開。第一樣嘢要清除啲驗仔先，我都唔使講。我想你哋3黨，香港人認唔認同清除啲仆街仔先？我冇話要清除佢哋啊！你而家個樣係咪喺度講緊棟篤笑？我係咪冇話要清除佢哋啊？你睇下你自己個撚樣先啦，仲喺度笑笑。你想笑哨下咗，有咩講啊你？我哋人民力量冇話我要清除佢哋，冇話我要清除佢哋。
我哋講咗兩個條件，第一，我哋唔會離開旺角，因為我哋有繼續喺度支持雨傘運動。第二，我哋希望雨傘運動係繼續落去，我哋有乜嘢可以配合佢哋，啱唔啱啊？係咪好包容啊，大佬啊？因為我哋要團結啊，嗰啲咁嘅嘢啊嘛，大佬係咪？咁我就想問下，我哋可以點樣配合你啊，大佬？合唔合理先？我哋可以點配合你啊？我當蕭若元做嘅嘢同你無關啦。而家蕭若元，我親愛我哋嘅行動者，我哋10月3號就叫我哋撤到，話呢度好多細女。10月3號蕭若元就係講呢啲嘢啊！你脫離蕭若元嘅，我哋走；你承認呢樣嘢得㗎啦。我哋唔俾人帶神，我哋冇做過壞事，我只係要求你同蕭若元撤告啫。我講咗我哋，即係話我哋而家冇得傾啦，係咪？即係因為我話第一個我哋係唔會離開旺角嘅，第二個係想雨傘運動繼續落去。我叫你離開旺角啊！我叫你脫離蕭若元啫嘛！點解你唔可以蕭若元啊？你蕭若元改咗妹妹喺度真係督咗發個女出嚟，我出賣我哋嘅行動者，你哋人民力量以後唔好無謂開咪，我哋散水啦！你哋呢啲激進派，佢話要我哋脫離蕭若元，先至可以繼續留喺旺角，乜嘢諗法嚟㗎？呢啲啊！你哋教師嚟打馬屁，好好笑啊！佢叫我哋脫離蕭若元，佢哋翻工，我叫你脫離你媽嘅父子關係或者母子關係，你會唔會脫離啊？你成日講到話我哋係厭仔，但係唔好市民都覺得我哋係厭仔啊！啲市民都會挑起我哋啊！但係點解到依家兩個鐘頭啦，啲市民都仍然企喺度？老豆嚟㗎，你同父子脫離關係喎！殘死啊你哋！你契仔啊？喂，你破衝銷啊？喂，蕭若元個契仔喺度喎！定係針對蕭若元運動啊？對唔住，各位市民，咩針對蕭若元運動啊？厭仔就厭仔啦，蕭若元。咩叫厭仔啊？你要脫離就係因為你唔係厭仔啊嘛！你要驗明正身咪話俾我聽咯，你又唔敢脫離，最認屎認屁話指蕭若元老豆係要脫離父子關係、母女關係咁樣款。我又再重申我頭先嘅兩個講法，人民力量我夠重係一新講定唔會離開旺角嘅。你唔係人民力量啊嘛，你先係人民力量，你係人渣力量，一定要繼續落去嘅，係咪？直至到我哋爭取到公民提名，係咪？嗱，你點樣爭取啊？你講嚟聽下，你講咁多嘢，我唔會同呢啲。你講嚟聽，你問我哋冇得討論啦，係咪啊？喂，你講嚟聽，你點爭取啊？冇得討論啊！你人民力量唔離開，你咪喺度插旗啊！你家下就插旗先，你家下就打大台啊！你咪做啲組織啊，談一致。因為人民力量要有責任感，同佢哋嗰啲嘅組織做咗啲嘢，自然佢哋睇啊，有責任感啊！我個冇政黨組織喺度插旗啊！你有責任感咪就篤灰咯！就係冇責任咯！我哋呢度嘅市民就係冇責任咯！喺組織啊！呢啲喺入邊喺度食緊花生，喺度加個東盟熱狗，有咩組織啊？你喺度有乜我哋？我頭先咪問你攞證據咯，你話咩清場嘅時候喺度，你又唔俾證據人，又要人攞證據，咁點討論啊，大佬啊？而家問緊係咪篤灰，係咪問緊你組織，你又唔揾？我叫你去揾蕭若元啊嘛，你話蕭若元嗰個嘅處理手法啲啊嘛，你話佢契仔啊嘛，父子一樣嘅關係啊嘛。我唔係佢契仔，嗱，我再澄清，蕭若元不支持任何政黨，係佢自己講嘅，呢個第一點嚇 ，OK？得知點啊？咩啊？點啫？點啫？我想問啊，你係一個新界西北嘅一個負責人，點解蕭若元開藥房？你唔係屯門啊？我唔係新界西北嘅負責人啊，大佬。你點解原來明會去可憐我爸爸？你唔係屯門辣椒藥房啊？唔好講第二啲嘢啦。你係新界
界西北㗎嘛。嗱咁啦，各位市民，而家件事好清楚啦，各位市民。係啊，各位市民嗰時候睇下談一次咪篤灰先。件事係好清楚啦。係咪篤灰係咪先？要每晚都喺度搞事。咁各位市民，每晚都嚟舉翻佢哋啊！因為我哋要做呢啲梁振英驗證或者解釋，係咪？我哋五人為先，諗住同佢哋可以配合。我哋而家班藍絲帶仲喺亞皆老街彌敦道交界，呢度全部都係支持雨傘革命嘅。食屎啊！藍絲帶，我門口我哋係熱狗。食屎啊！熱狗啊！熱狗就唔會得嘅，你冇唔止喺度熱狗，熱狗好正氣啊，似得人民力量嘅撲街。你今日咁啊，係咪篤灰啊？係咪篤灰啊？係咪出咗張頭髮個佬嘅樣啊？係咪啊？成日講10句就以為變真嘅嘢嚟對。如果你呢啲咪我哋做嘅嘢啦，10句變真。係你哋熱血公民同埋黃毓民做嘅嘢係咪？係咪熱血公民同埋黃毓民做嘅嘢？係咪破壞緊個運動？咁你咪出賣大家？證據咧，你又係攞證據，你又唔攞證據嚟屈鳩我哋。屌得你自己講證據，又要我哋攞證據。做緊嘅嘢係咪證據啊？佢而家做緊嘅嘢。我話你係戇鳩仔，你係咪戇鳩仔啊？係，戇鳩仔咯嘛，大家都認同佢係咪戇鳩仔啊？咁冇人答嘅，冇人答你啦。係啊，嗰日啊，衝擊立法會，佢話個身形夠似你啦，唔通話你係咩派邊？我話你帶佢出去都得㗎啦，你而家幫人哋傾圖啊嘛，係咪？你又同人民，你又同蕭元咁樣 friend 啊？即係以為講大話講1000次好電視。屌，呢啲咪你做嘅事啦，講大話1000次你又幫佢講大話啦。所以唔緊要啦，聽晚早啲啦，聽晚再早啲啦，係嘛？嗱，睇到晚早啲咁啲熱血公民同埋黃毓民就係呢啲。我熱血公民同埋黃毓民啊，嘥幾個鐘頭嚟啊！嘥幾個鐘頭嚟搞。熱血公民喺嗰邊坐緊啦，使唔使張相俾你睇啊？做埋 wallpaper 一辦。係啊，毓民咧。打緊伊拉克嘅時候，布殊都喺華盛頓啊，聽唔聽到啊？聽唔到啊，講多次。西蘭啊！佢話熱血公民坐喺後邊，所以冇熱血公民嘅人喺度搞事。我話俾佢聽，打緊伊拉克嘅時候，布殊仲喺華盛頓啊，啱唔啱啊？垃圾！勾住我嘅細路，人民力量勾住我嘅細路，垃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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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同意呢個説話。人民幣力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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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民幣力量。呢位紅衫先生咧，下次我哋俾佢睇啊，俾大家轉得好俾人睇啊！大家睇啊！嗱，我哋絕對認同嘅。人民力量，但係大家市民你應該望在眼內，究竟邊啲嚟搞事？我哋日日都開個論壇，我哋熱狗又要鬧熱狗，又話而家要制止兩黨之爭，你又要屌熱狗。首先第一步，呢度冇兩黨，呢度得一黨，每一黨叫人民力量，我哋係群眾。你同我講就你問我同你講。後邊嗰啲係咪群眾啊？係啊，呢個市民嚟㗎啦，呢個市民嚟㗎嚇，唔係我哋嘅人嚟㗎嚇，講明。人民力量想停止呢啲咁嘅紛爭，繼續係搞呢一個雨傘運動。人民力量係想繼續留喺旺角，係局呢啲嘅雨傘運動。我係有呢兩個嘅訴求，希望睇下佢哋可以點樣配合佢哋。但係佢哋繼續要搞我哋，繼續要拆我哋台。我哋點樣可以遵從呢一個停止兩黨之爭嘅講法咧？你哋每晚數臭人哋嘅政黨在先㗎。係真係數臭你哋數臭熱血公民。你冇臭人哋啊！呢個香港大聲唔隨住人。你喺度玩先，你捉波，我哋邊啲咁嘅人咧？中國。哦，即係佢中意，佢哋要聽佢淨係中意聽嘅説話。如果稍為有啲説話即係佢唔啱聽咧，就覺得你哋係辱罵佢，咁你不如翻中國嗰度開咪啦，你哋。係人民對人民力量群眾嘅做錯。定係中意聽自己想聽嘅説話，係咪啊？打，我應承你，聽日開咪，我用頭嗰5分鐘歌頌你哋有幾偉大，好唔好？
鐘就唔用得晒啊！冇啊冇啊，誒你唔講講。呢個運動去到今時唔好再講嗰啲嘢啦。幾開心啊！哇！咁樣，地域，問你又唔認，問你係咪篤灰啊？話唔好再講咪即係你篤灰啦！各位市民，你我再唔好嘈住，我而家要同我嘅人民講嘢，你唔好嘈。聽住，第一，我再讓多一步，人民力量再讓多一步，睇住影住我，你俾我講咗先啦，我回應你嘅訴求啊！乜嘢人民係你㗎？我回應你嘅訴求啊！你話你要同你啲人民講嘢啦！各位人民，我再退多一步，佢哋話蕭若元嗰個網台迷米，我而家講緊，我而家配合緊你哋啊，大佬！我再讓一步，人民力量再讓一步俾佢哋，因為我要呢個雨傘運動繼續向前，同埋我要佢哋呢啲紅衛兵可以馬上收聲。我再讓多一步，大家聽住我點讓呢一步。所有市民、所有傳媒嘅朋友，聽住我點樣讓呢一步。警務人員幫我做證嚇，大家一齊後邊。第一，佢哋話蕭若元嗰個網台迷米係報導咗佢哋，即係嗰日係衝嗰個立法會門嗰個着紅色衫嗰個10足10。佢哋熱血公民嗰個有人話係法國仔呢一個嘅報導，佢認為係報導得唔好，係出賣咗法國仔。佢哋認為係出賣咗法國仔。喂，我講緊，你俾我講埋先啦。配合緊你哋啊！我配合緊你啊，大佬，當我怕你啊！個訴求啊！怕咗你啊！當我怕咗你啊！回應啦，你又真係好人啦！我怕佢，我怕佢。咁你就收得㗎，我嘛。驚啦，咁就開始驚啦！一倍又去讓多步，即係驚啦！依家俾你講，你又唔講，係咪先定咗啦？依家講啦又。佢話蕭若元嘅迷米香港喺報導嗰個衝擊立法會着紅色衫嗰個人係疑似熱血公民嘅法國仔，但係法國佬、法國仔、法國乜都好啦，我費事講得咁正啊嘛，大佬咪篤咗你嗰個出嚟咯，講得咁正啱唔啱啊？係咪你想篤你自己嗰個兄弟出嚟啊，大佬？而家我專登講法國仔啦，我都唔講法國佬啦，係咪啊？大家聽到我講啊嘛，我要保護佢啊嘛，啱唔啱啊？因為佢哋聽我講埋先，因為佢哋認為蕭若元報導呢單嘢嘅手法係有問題，有欠公允。我人民力量，我代表，我未經過執委會，但係我大膽代表人民力量，我今晚會去揾蕭若元，喺佢今晚嘅節目《逍遙遊》嗰度，我當面向老蕭，即係蕭若元去講，我話你呢一個嘅報導手法喺坊間有人認為你會嚟搞嘢啊嘛！我知各位市民佢又嚟恐嚇話會嚟拆台，各位警務人員你哋唔使嚟保護我哋，今晚佢哋嚟拆台，各位警務人員我而家向你各位警務人員嚴正呼籲，今晚你哋唔使嚟保護呢一個台，由得佢哋拆咗呢啲台，各位警務人員聽唔聽到？你哋唔好喺度等佢拆我哋個台，各位市民，我會今晚喺老蕭嘅節目《逍遙遊》嗰度表達人民力量對於佢哋迷米喺嗰日衝擊立法會着紅色衫嗰個疑似呢個熱血公民法國仔嗰個嘅報導處理得有欠公允，喺坊間有個講法話你咁樣係出賣咗鐵咩灰啊？我哋嗰啲叫篤灰，係出賣咗一個嘅所謂咩抗爭者。我能夠讓呢一步去釋出我哋最大嘅善意，令到個運動繼續向前。好，唔好話我哋亂啊！做咩都錯㗎 ，OK， 大家睇到啦，大家全部睇到黃毓民同埋熱血公民。大家市民清楚啦，係咪啊？咁快變咁樣，我已經繼續不斷讓㗎啦，大家睇到啦，大家睇到係咪？大家睇到。你見到邊有黃毓民啊？喂，唔該。托
托住個喇叭嗰個 Jonathan CKO 咧，就係黃毓民條僆，記住嗰個蜥蜴仔啊，嗰個紮孖辮嗰個契弟啊，嗰個肥仔啊、四眼仔啊，同埋傅振中2號啊，冚唪唥都係熱血公民同埋嗰啲嘅所謂勇武人士。就算佢唔係熱血公民，佢都係受熱血公民嘅嘢影響嘅。我話俾各位市民聽，呢啲人。就係我唔代表熱血公民，我哋冇身份，我哋唔係熱血公民，做完啲嘢就唔使負責，冇負責任、冇責任咁嘅人，去為我哋追求民主、追求公道、追求政治平等，係會食屎㗎，係咪啊？就係呢啲人啦，睇到啦，認清楚佢哋。警方負責任啊，同警方合作嘅負責任啊，原來我負責任嘅方法同警方合作啊，勁唔勁啊？我再講呢兩個市民同埋嗰個黃色停止鬥爭個牌，係我哋人民力量嘅訴求嚟嘅。我頭先提出咗3樣嘢啦，我哋唔會離開旺角，我哋想雨傘運動繼續，同埋第3點，我會向蕭若元先生嚟到我讓得最大步㗎啦。其實第3點我都其實唔應該提出呢一個嘅，因為我哋讓得呢一步讓得好多步嘅。但係我都嘗試大膽，因為我哋唔希望呢一啲嘅紅衛兵式嘅批鬥人士繼續喺度破壞個運動，係咪啊？係。各位市民長，繼續嗌啊你！嗱，因為10點啦，各位市民，我最後講，因為我哋唔想嘈住樓上嘅人，所以一陣間佢會嚟搗亂、會拆台嘅時候，佢哋一定會嚟搗亂同埋拆台嘅。警務人員唔需要包圍呢一度一陣間，由佢嚟拆台。佢拆我哋1個帳幕，我哋起2個帳幕，係咪？佢拆我哋2個帳幕，我哋起4個帳幕，係咪？就算執法嚟，今日嚟呢度，我哋依然會喺呢一度同各位市民、同旺角嘅市民一齊共存亡，好冇？好，多謝大家 ，thank you。我而家去逍遙遊，記得睇逍遙遊，我而家去逍遙遊。幾驚啊大家，我哋贏咗啊！哇，有人講嘢啊，仲有，好多陣，仲有啲大台嘅市民。哦，好，最後嗱加場。有啲大台十字路口有一紮嘅曾經喺十字路口喺度守護嘅市民，佢喺嗰邊而家有個街站，佢上翻嚟咁講嘢。你哋唔能夠代表晒所有十字路口嘅市民㗎啦，得。紅衛兵文革批鬥式，大家完全睇到係咪？完全睇到晒黃毓民熱血公民，完全睇到晒。今晚佢哋會點樣拆台？各位警務人員，請你哋今晚唔使保護我哋，由得佢哋拆下。我哋都唔想增加你哋嘅負擔，因為我哋唔想立法會又出 OT 俾你哋啊，因為我哋都唔係好喜歡你哋啊，其實啊 ，OK， 係咪啊，各位師傅？早啲休息啊，早啲休息。包容佢。係啊，變態嗰啲人出嚟啊！我冇所謂，冇所謂，但係你唔好出聲。你咁將嗰啲靜少少坐喺度。而家因為等陣我諗市民都唔好介意嘅。我哋唔包容燕仔，但係如果你會走，我哋唔會阻你，但係你唔好登報紙。5分鐘啊 ，OK 得，咁或者我哋休息5分鐘。好，大家休息5分鐘。高氣啦！你問下有冇市民？你問下有冇市民想講嘢咯，咪俾市民講咯。有冇市民想講下嘢？嗱，喺我盡量，即係就唔好意思，我都入話啦，所以我知道我做口講，盡量啦，盡量，你知係嘛？你哋唔好中咗黃毓民嘅計啦！佢個仔大陸坐監，又放咗出嚟㗎。嗱，我咁實際要呢位事主嘅。嗱，我講明啊，我而家俾市民講咧，佢所講嘅嘢唔代表我哋人民力量或者佔中後會啊。所以點解希望而家市民行咗好啊？佔中你講啊？金鐘嘅。OK。係一位金鐘嘅同學。金鐘同學。呢位金鐘過嚟嘅同學係咪啊？喂，其實我對你哋大聲少少。對你哋有咩我中立嘅，只不過我係覺得點解我哋就接內戰要俾人睇到啫。唔係我講真，我真係喺金鐘過嚟嘅，我喺金鐘都留守咗接近2個月嘅時間，我都冇離開過。928開始喺金鐘度，直至去清場，我褪咗入去呢個解放軍隊出橋底，跟住我直至再去翻中環。我只不過我睇到點解會過嚟，我係想講。
我哋明明目標係政府，點解我哋而家要俾政府睇到我哋喺度發生緊內戰咧？我哋招嘢嚟，政府係嘲笑。以前呢班警察見到我哋咁樣，其實佢哋都只會笑緊我哋嘅啫。其實我要講嘅咁多，我只係想講點解要內戰俾人睇到咧？其實有冇了解過我哋點解我哋係因為同我哋背脊啊嘛？你明唔明？最恐怖唔係藍絲帶，唔係警察，係二仔內鬼啊！其實咧，你就唔好出嚟服務生啊，即係用唔得字嗰句説話，你就唔好出嚟服務生啦，你好似你落包一群人咁樣啊，大佬。係啦，依家我哋唞唞先，你睇下，又係咪兩個嘢講冇嘢講，我哋企跑步回嘅，冇回嘅再算。唔係，其實如果個個行上嚟講嘢，你都話厭仔村民嘅話，咁我覺得都冇嘢講啦。我就話人民力量嘅招人員。咁啱啱邊位先生話我係村民啊？我想問，我想講我唔係村民啦，我一直都走緊前線位置。你嗰邊全部都係左膠村民嚟嘅。嗱，咁大家聽到啦。大家市民聽到啦嘛？大家聽到啦。你講嘅嘢我都冇辦法俾你快嘅，你話使咗幾多個月我都唔知㗎嘛。我無端端點解要將個話題轉咗落去？咁你唔信就我又點解要信你咧，先生？你可能啱啱頭先晏晝9點鐘先嚟咧。算啦，我哋唔好理佢啊，同佢講得多嘥嘅嘢。多謝呢位多謝呢位中中嚟嘅辛苦晒特登走過嚟，即係一班好意係咪啊？但係咧奈何，唉，大家睇到啦市民。睇睇先，你有咩嘢講啊？坐喺度唔走。你講呢啲，你講啊，有冇講同你講？我嘅流路，即係後邊嗰啲仲係唔見過我好多佢喎。大佬，我講你聽唔走咯，怕過你都俾人插啦，你爸爸都有講暫時啊，即係一個咁大路嘅，我打9幾萬次，我講俾就係嘥氣。最緊要拆咗呢支公民牌，唔使人哋兩支。嗱，唔好意思啊，因為我行咗啲嘢，但係我都俾我。咁我好想講咧，啱啱新聞冇耐，即係揸呢個人，你哋每一位行咁警方已經做咗啲人係叫配合執法，講市民嘅。咁原則上嚟講，呢個公佈受咗精神嘅。咁咧，其實我就覺得我哋就因為而家其實個運動都去到水深火熱嘅時間，其實我哋就好想同大家解釋，譬如關於禁制令嘅嘢啊，大家應該點樣做啊？我哋嘅策略係點？不過就冇辦法啦，因為就俾人哋嘥車咗啦，即係俾人哋轉移咗視線。咁我今日我覺得好多謝一啲好多市民嚟支持我哋，咁去即係唔好話頂住，即係起碼都叫做睇住咁去做一個公正又好，乜都好。咁仲有好多記者同埋最重要嘅就係啱啱嚟支援嘅金鐘朋友啦，同埋嚟緊嘅大台朋友嘅。咁另外我覺得啊，雖然我係好唔贊同呢一個警方之前譬如7個人喺暗角打鑊啦，但係我覺得今日咧，你話警民合作乜都好啦，我覺得今日警方咧係做咗維持治安嘅責任嘅，我覺得大家要俾啲掌聲佢哋，佢真係幫咗我哋去維持治安，咁佢哋都好辛苦啊，我知道，又俾人係停啊咁樣樣，咁我又覺得警方都有啲人係會做一啲唔係太適合嘅嘢，咁我哋係會反對你嘅，但如果佢哋係維持治安嘅話，我覺得警察係我哋普通市民係有需要有警察係維持治安，去保護我哋。即係我哋有咩做嘅警察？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咁另外我想講呢位朋友咧，咁我哋金鐘好見到佢都好慘嘅，因為佢有一日咧啲人嚟偷啲錢咧，佢俾人哋衝入帳幕偷晒銀包啊，偷咗好多財物啊，咁你當然亦都唔夠，咁最後嘅情況係拍咗不少賠題，我呢個我都理解。咁其實呢個運動有好多人都付出，大家都付出緊。我希望大家繼續堅持，唔好俾某一啲人係因為唔知乜嘢目的，可能係你話佢內鬼又好，你話佢為咗自己又好，乜都好啦。
總之就我哋要繼續堅持翻自己嘅信念，繼續做到我哋要抗爭嘅嘢。當我哋一定要堅持呢一個民主運動，去攞到我哋要有嘅公民提名，去攞到我哋要取消功能組別，為我哋要嘅真普選。多謝大家。好。你做咩答我公民提名啊？大佬？都係金鐘嚟。而家上嚟啦。其實啲訴求咧，由幾啱開始，大家都好清楚。你講㗎啦，我哋今日嘅題目叫做人民力量有得歡。其實咧，大家喺度兩邊都有自己講見，佢哋係要一視同仁企到上嚟，就話你二五仔啊，又村民咁，我覺得其實與其咁樣同佢拗，浪費自己嘅時間，不如我哋喺度做翻自己嘢。我哋出嚟嘅目的係咩啊？爭取真普選，爭取真普選，公民提名，係咯。咁我哋點解要企喺度同佢浪費呢咁寶貴嘅時間去拗呢樣嘢咧？我哋要嘅唔係內戰，係要我要真普選。我要真普選。真普選我哋唔係真普選，我哋第一個問題，但係佢都自嗨緊係啦。你話呢個問題有俾人答，佢唔俾你答，又話你唔答問題。唉，我哋都唔係想嘥時間，我哋都特登早啲開咪添。其實我哋頭先今日咧，大家都見到嘅，因為有好多嘢交代啊，清場在即啊，係咪先啊？咁但係奈何咁，佢哋要咁樣冇辦法啦。市民最緊要清楚睇到啦。係啊，我都清楚睇到你啦，你大家諗下咧，有啲乜嘢殘酷咧？我發覺係共產黨最想見到喎，大家冷靜。共產黨最想見到就係佔領區入邊嘅人，咁另外一啲佔領區嘅人走，邊個似鬼啊？你係咪佔領區嘅人啦？你哋而家講人走，呢啲嘢咪最似鬼數咯？就話如果佢批評一啲衝擊玻璃嘅人係等於係鬼嘅話，同個運動嘅理念有差池嘅人係話，咁唔通有人非你強姦？如果佢係示威者非你強姦偷嘢，咁我指證佢又係包庇嘞喎！你唔好搞錯咗先啦！你哋行嗰套嘢咩嚟啊？係要強迫人哋去接受你哋嗰套，人哋嗰個話唔可以做呢咁嘅嘢㗎。你哋自己去要強迫人哋去接受呢個套，就係人哋得歡。你要得嘅話，你說服咗人啦。你死鬼喺度咁同我哋講嘢咩？你係講啦。其實唔好話我阿 T 你哋衝㗎，但係你哋做錯嘅嘢，你哋要認真係㗎。如果我哋而家仲喺度嘈嘅，真係共產黨賤㗎啦。我唔係鬧你哋，你哋冇係鬼咯，你哋幸福㗎話。但係呢件事，你去到大學度有咁多人話支持你，你哋仲打算去衝？你哋係咪已經個腦要諗下嘢啊？我哋唔應該同佢哋鬧，我哋應該勸下啲傻仔，就唔好喺度再做埋呢咁嘅嘢啊！佢哋唔係衰人嚟嘅，但係佢哋蠢啫。然後佢哋生前就有啲維穩嘅警察喺度幫佢哋護航，喺度冚我哋香港人，出賣我哋香港，係咪？一班以靠黑警保護嘅人民力量，係咪要俾人民退啊？人民力量要靠黑警保護，係咪應該要退佢哋啊？唔好晒喎！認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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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正義認罪！認罪！你又有咩講？我俾你講。好啊嘛！你今晚我今日俾個建議你，今晚暫時撤退，我哋就會散㗎啦 ，OK？我想講咧，如果你個個都嗌二五仔嘅話咧，除咗二五仔，其實你哋仲有好多問題，你知唔知？如果個個都係二五仔嘅話，咁我相信啲人運動唔會成功咯。如果你係咁睇你哋身邊嘅戰友嘅話，有問題嘅話，我話俾你哋聽，你哋會冇人安寧。但係如果你連身邊嘅戰友你都唔信，呢場運動一定唔會成
咁咯，我所以話呢場運動你要信嘅就係你隔離嘅戰友，而唔係懷疑佢啊！做個戰友啊，講唔講得啊？我從來都唔害怕抽起一啲唔同我哋唔同路嘅人，因為你哋同我哋唔同路嘅人抽走出嚟，我哋認識咗你哋嘅勢力之後，我哋剩翻落嚟最後留低嘅人，都將會凝聚到更大嘅共識、更大嘅力量、更多嘅勇氣。咁每個政黨或者組織咧，咁梗係有問題啦，包括貴組織又好，其他人。我哋冇話到人民力量係100% perfect 㗎，唔緊要，你咁愛錫我哋，咁提供意見俾我，樂意接受。但係個問題係，而家喺呢度，我哋係做緊咩緊要啊嘛？你哋要俾意見或者質疑我哋人民力量有啲嘢做得唔好嘅，冇問題，咁咪約個時間咯，係咪先？有乜問題啫？冇問題㗎，啱唔啱？但係你係一定要人走嘅，咁呢個係咪即係調翻轉？如果你哋有啲組織或者啲人有啲問題嘅，我哋可唔可以叫你走咧？我哋都唔會啦，係咪？第一次、第二次，出大事啊！你喺邊啊？我其實咧係冇乜點嚟過旺角㗎，我今日咧基本上都係嚟咗第3、4次旺角，我覺得好失望咧。點解對面呢一班人咧由頭到尾咧都好似小學雞，好似小學生喺度鬧交？究竟我哋喺度做啲乜嘢？究竟我哋香港人係爭取緊啲乜嘢？我哋爭取緊我哋嘅雨傘運動點樣繼續落去？嚟緊應該做啲乜嘢？點解唔係去對付共產黨？點解唔係會對付你覺得嗰啲係敵人嘅敵人？你竟然係對付大家？我啱啱話到，你好少話嚟旺角，我覺得知你對而家呢個情況係咁出奇。我一啲都唔出奇，我話俾你聽，就算我唔落嚟，唔代表我唔知道呢個運動發生咗啲乜嘢。你唔應該問人民力量，因為佢唔代表我哋香港市民，佢已經再代表民意。你有冇講呢啲嘅市民先啦？成晚你哋呢班人咧就係小學生喺度鬧交，我只係見到你哋咧喺度問人，你點解？人哋問你有咩策略，你又講唔到有咩策略。我哋頭先話我哋跟你行，你又講唔到俾人聽你想做啲乜嘢。究竟你哋喺度做咩？你哋係咪嚟鬧交？你哋係咪傻㗎？你哋係咪要食藥啊？成班，我覺得你哋真係好怕咯。我有問題問啊，即經立法會嗰晚，我係一個義工，星湖金鐘旺角義工嚟嘅。我係有事鍾無艷，冇事夏迎春，我屌你老母臭閪！你有冇常識㗎？將策略講得二五仔聽，咁點叫佢哋出賣我哋咧？喺度同我哋講策略。我哋配合咗即和平發俾我哋嘅，呢個係你哋嘅階段正式冇得啊！我勸你咧就收咗你支旗，如果你支旗唔收咧，俾人哋拆咗，你收就唔關我哋事㗎，係咪啊？千祈唔好搞我支旗啊！你哋走咗，你唔拆，你有得係成晚留喺度攬住支旗，證明你係唯一整住支旗喺度嘅唯一群體啦！現場邊度有旗啊？社民連邊度有旗啊？得你有旗，你唔收旗，我哋就企喺度。喂，縮完有縮緊條線。我哋要收你旗，收旗邊收旗啊？收你旗啊！你攞支旗走，我算數。黐線，同金鐘一樣咯。都話咯，你要嚟拆，我哋都講咗唔使警方保護我哋，你要嚟拆，你拆一個，我哋起兩個。講真嗰啲形式上嘅嘢，齋嚟咋。
就冇民心冇民意，你就嚟咋？你都估到唔到嚟咋？跟住爭取一嚿錢嘅嘢，係咪？嗱，其實呢個道理咧，咪就係我哋成日開咪講咯。我哋成日同特區政府講。陳偉業新幾多次過拍？人民力量如果除咗支旗，你係咪大家合作可以對抗嗰個共產黨先？係咪可以？我即刻拆旗，兄弟，拆咗人民力量支旗，我接受你嘅要求，大家齊齊對抗共產黨，係咪？放下支旗，放下支旗，唔緊要，我主動拆旗，人民力量為咗表示我哋嘅誠意，我哋主動拆旗。我唔理你咩黨派咩人，聽日嚟清場，所有朋友，我哋團結一致對抗清場行動，好唔好？人民力量呢2日喺旺角裏面，我哋唔會再掛人民力量之旗，我呼籲大家朋友齊齊合作，打倒港共政權，打倒紅一英。我唔會用呢個收購拍本嘅人團結一致㗎，我哋唔會用啲篤灰嘅人團結一致㗎，我哋有原則㗎。嗱，呢啲你睇到咯，得一就想見，仲想點咧？走啦！喂，你哋真係上得床嚟掀被冚啊！咪住，我哋媽媽教你做要咩啊？守信用，但係佢哋咧，俾啲掌聲佢哋。不過話俾你聽，頭先都未講完，我成日開咪講，我哋話俾特區政府聽，你收得我哋條路，但係收唔到我哋嘅心，你一樣，你可以拆我哋啲嘢，你拆唔到我哋嘅心，我哋人民力量一樣喺度嘅。市民，聽晚，如果未清場呢度，我哋一樣喺度，8點鐘。聽晚見，我哋唔好撞住其他市民，多謝。屌，擠都係咁。